第5、6日啦，又係西蘭花，哇！真係識背啊！呢個係雞，哇！又係雞，咦？呢個有少少分別喎，河粉喎，跟住呢一個又係腸仔火腿，哇！今日有薯條嗱，呢個番茄豆係一樣。薯條幾日前都係啦。佢只會轉滴滴嘅啫，我唔會望過嚟㗎嘛，好臭嘅。咁咧麵線蝦就回歸我哋第一日就係麵豉湯啦，呢個係我哋每一日5日嘅早餐嘅先。跟住呢邊咧就係生果區啦，咁每一日咧都係火龍果、西瓜同埋呢一個龍姐最中意食，覺得好有益嘅，我唔記得咗用叫咩，係亞國門嘅咧，因為佢好生。邊個用？就係生菜包呢邊啦。邊個用嘅？而且係我公司嘅同事，咁啊全部就係一啲啦。That's it. It's our breakfast every day for 5 days. 5-day breakfast. Not 6-day breakfast. It's the same. 我食嘢啦，冇時間啦，拜拜。咦？你喺度嘅？你喺度做乜嘢？俾佢包住咗？你透唔透到氣啊？我透唔到氣啊！我透唔到氣啊！你要翻香港咯喎！哎呀，我透唔到氣啊！透唔到氣！拜拜，香港見。就係最後一日，我哋搭凌晨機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咁而家咧就行街。行街啦。咁咧，你睇下咧上面咧，依家就係即係好，我覺得好中意，比較中意行嘅Taman Road 21。咁因為咧佢個品牌就唔係全部都大品牌啦，就中意行細鋪嘅。食飯啊，勁肚餓啊！而家咧就嚟到 Central World 咧食我嘅喺曼谷嘅市中心最後一餐，應該係機場可能好肚餓又再食都唔定。咁咧我嗌咗個海南雞飯啦，同埋泰國即係應該出名啲嘅豬手螺條啦。咁頭先咧大家都見到我有朋友㗎啦，原來我泰國都有朋友啊！見到人拍我啊，唔係香港人嚟㗎，係我泰國個 friend 嚟嘅，叫 Jenny。其實係琴日個導遊啊。咁好啦，咁因為咧我知道老公係大飯王嚟㗎嘛，所以咧我就俾多20匹，就嗌多一個飯。咁我而家飲下個湯先，我好肚餓啊。呢個係新加坡嘅雞，佢冇話係泰國雞，係新加坡雞。我而家嗱聲食嚿雞先，但係我冇筷子嘅，點解？我應該去尋覓下有冇筷子先。冇筷子點樣食雞飯咧？呢度唔興用筷子㗎。因為我要嘛。好味。呢個就應該係泰式啦，豬手螺條啊，我就係想試下。我揀嘅全部。咁琴日我去個 trip， 我學咗一句啊，麥片唔辣嘅。喂，佢呢個本身應該係唔熱嘅喎，
定係我頭先由熱等到凍咧？應該係由熱等到凍。我覺得唔係咯，我食個豬手先，個豬手咧我話要肥咯，同埋我要埋嚿骨咯。我而家食啊，老公稍等好快。哇，好腍喎，超正！到老公啦。係偏鹹嘅啲湯。好，係啦。邊邊？嚿都話幾個啦，雞髀嚟嘅咪呢個。得未啊？點啲汁啊？得未啊？撈都發緊。食飯喺度，加大啊個飯。好味。Very good。好唔好食啊？咁我哋食嘅啦，拜。有牛腩麵食嘅，今次真係機場最後一餐啦。好似好正咁喎，呢啲唔知係咪香草？你快試下先啦。好啦。聞落去就幾香啊！好幼喎嗰啲米粉。好食到喎。Hello， 又拍啦，冇咪嘅，而家咧我哋就上機啦。第一次搭凌晨機翻，梗唔係啦，翻香港。第二次啊，no， 第一次。第二次啊。By the way，我哋而家上機啦，我哋坐第11航，根本就聽唔到我講咩，所以得。光阴里辨认你脚步，心碎云朵漂浮呀，该怎么着陆 ？I don't miss you， 也无厘米描述，想在温柔的傍晚和你跳着烟舞。无聊的夜风将头发吹拂，看玫瑰色的晚霞，为脸红杯烛。Follow you。